大班有錢佬中意住嘅基面市紅咗間有1300年歷史嘅聖美子，近年深受遊客歡迎。呢度除咗風景靚，周圍仲擺滿咗可愛嘅不倒翁。日本嘅不倒翁稱為達摩，達摩跌7次會起翻身8次，象徵不屈不撓嘅精神，亦代表勝利。不過呢度嘅勝利唔係打低第二個，而係戰勝自己，係比較正向嘅意義嚟噶。日本啲物主咧，都係集國家之大成。中國嘅易經咧，64卦有關事，乜都關事。好多人為咗達摩同御守嚟嘅，不過入面都有好多值得參觀嘅地方嘅。門口一定會經過天門同淨化橋，通過呢個淨化橋，象徵住你呢個人被淨化咗噶啦。點啊？靚啊，影出嚟。呢度第一個吸引仔嘅位。哇！跟住呢就會嚟到呢個摸尾場啦。查實呢度呢係許願成功嘅人翻嚟擺低嘅達摩嚟噶，所以福氣滿滿啊！哇，要留耐啲啊！本堂呢就供奉咗11面千手觀世音菩薩，24小時從未間斷誦經，不妨嚟感受下平靜嘅氣息。呢度供奉嘅係不動明王，佢負責懲罰人類嘅惡行，導人向善。祈福方法：不三河水灑喺佢身或者兩邊嘅花花上面，就可以許一個願望噶啦，只可以許一個。重要嘅 souvenir 一籃，哇！呢個得意，呢個，好 OK。1000蚊一個，50幾蚊保你家宅平安，交通安全。咩都得，自己揀。運除咗3000。唔知有冇呢個咩話？水龍珠。水龍珠啊，佛祖舍利塔啊，咁嗰啲有冇咧？冇啊。冇啊。咁我有啲良心。聖美子呢個名都有段古嘅，話說56代天王清王天皇有段時間重病，點醫都醫唔好。後尾咧呢間寺嘅和尚為佢祈福，咁就好翻啦。天皇梗係勁開心啦，覺得呢間廟法力勁抽過自己，落咗個 order，命名為聖王寺。後尾啲人又覺得聖王寺呢個名唔係好尊敬，就用個王字改咗做同音字美字。聖美子呢個名就沿用至今啦。睇到咁多植物咧，突然間諗起最近喺 IG 咧碌到啲片咧，就係啲人對住平時自己養開嗰棵植物話：你今日好靚啊，你會唔會願意接近啲我？跟住嗰棵嘢咧就會近自己多啲。咁我睇第一條片嗰陣時諗係真定假，我唔知啦。跟住睇咧越嚟越多人跟住去拍呢啲片咧。叫我唔知係大家一齊做假定呢單嘢係真嘅，係咪真係可以同你講啲讚美嘅說話，棵植物會近啲你呢？我哋今日實驗一下。OK， 開始。你好靚，你可唔可以近我啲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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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得咗？係啊，你隻手嘛。唔好意思，打攪晒。睇到第3個開始搖牌啦。去旅行最掃興聽到嘅嘢就係嗰啲。呢度好似嘉道理農場嗰啲山路。係啊，即係話似香港。似香港，真係似香港。再講。上到頂，幾靚，睇得幾遠。哇！呢一刻。佢話人就係活幾個瞬間，有啲人可能真係企上去咁嘅跣腳就係一個瞬間，所以大家注意安全，知唔知啊？哇！掂啊，玩 Uno 啊，爬樹添呢啲。佢下低其實有個窿啊，所以可以拮住。睇唔睇到啊？有個窿。第4個抌印仔嘅地方。依啦，翻轉頭啦。哇！好靚喎，呢個最後揼埋。最後啦，咁快。係啊。應該仲有個紅色啊嘛。哇！呢個花好靚，得佢一條喺度咋。臨尾呢段路兜嚟兜去，兜嚟兜去。自閉仔，自閉位，好隱藏。辯才天係嚟自印度嘅水神，又稱妙音天女，賜予智慧啦、
特別針對藝能、音樂才華 artist 啱拜。耶！耶！耶！好似仙境咁啊，就係顯勸仙凡間，就係咁樣用嘅呢個詞。最後，咚咚咚咚咚咚，哇！錢可以再揾，我永遠唔喺嘟嘟水走到路鏈咁遠，吸幾個人仔。離開聖美子仲係喺門口 shopping 添，公仔啊、餅乾啊應有盡有，係輕鬆郊遊半日行程嚟㗎。多謝收睇，拜拜啦！